大家好啊，頭先有問題啦，咁嚟多一次啦，咁就首先係Eason先啦，咁就Eason咧就靚仔啦，係，咁因為佢靚仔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又有型啊，咁呢就靚仔，咁就派咗 S 啦，不過好似冇乜啦應該，點解咧？因為咧以前係有疫情㗎嘛。咁而家係跟住我做咧，咁所以咧就未必有咯。咁就有可能應該會有啦。一睇先講翻啦，就佢又靚仔啦，同埋呢一個啦。咁佢呢一個咧就 OK，而家都唔錯，籃球你都俾心心，都係咁嘅心心。我都幾好啦呢個。你俾我揀咧就揀呢一個，咁但係健康佢哋兩個都係關係啦，同埋原來幾樣，但係而家俾我揀咧，都 OK 嘅，拎埋一齊又差唔多，嗰個都係靚仔。咁好咯，周年自己俾人訂閱啦，就分享啦，同埋大家一齊都知道㗎啦。咁就嚟咁多先啦，應該下個月再出片嘅。咁我哋下期影片啦，記得訂閱同埋分享喎，可以分享俾人哋睇下，又可以訂閱嘅。中意呢條片有咩啊？訂閱同埋分享啦，分享可以俾出街啲人都知道啊，俾啲朋友介紹啦。好，咁嚟到呢度啦，如果喜歡有咩啊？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